其實有咩作用呢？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我哋嚟整 pasta。咦，我哋唔係整法國菜嘅咩？呢一個咧都係我自己喺藍帶上堂嘅時候咧，經常都有嘅一個疑問嚟嘅。點解我哋每一個學期咧都總係會有幾堂要整呢個 pasta 嘅？咁之後咧就上網又做咗啲資料搜集啦。咁我發現原來 pasta 咧喺呢個法國嘅飲食歷史同埋文化入邊咧都幾有淵源嘅喎。咁法國菜咧就喺呢個意大利文藝復興時期咧就受到一個幾深遠嘅影響嘅。咁喺16世紀嘅時候咧，有一位意大利貴族嘅女士咧，就叫做 Catherine de Medici 啦，咁佢咧就嫁咗俾呢個法國國王啊亨利二世喎。咁佢嫁嘅時候咧，就將自己喺意大利嗰個廚房嘅團隊咧，就成個搬咗嚟呢個法國，就係由當時開始咧，就將呢一個嘅意大利傳統嘅飲食文化啦，同埋咧一啲嘅意大利食材咧，就帶咗去法國。咁啊，例如啲咩咧？例如番茄啊，同埋咧就係今日嘅主角 pasta。咁咧就豐富咗咧法國當時候嘅飲食文化。咁另一方面咧，喺法國東南部嘅尼斯咧，咁啊呢個地方咧就好近意大利嘅。如果你有去過當地旅行嘅話咧，尼斯呢個地方咧係有好多意大利嘅餐廳喺度，或者好多意大利嘅飲食文化喺度。例如你會發現好多呢個嘅porchetta 啊、pesto 啊、gnocchi 啊，又或者係呢個嘅ravioli 啊等等咁係因為咧，原來喺歷史上邊咧，尼斯周邊嘅地方咧，曾經係屬於意大利統治過嘅。咁係去到1860年咧，先至成為法國嘅一部分嘅啫。所以咧，當地係充斥住好豐富嘅意大利飲食文化嘅。咁亦都正因為咧，原來法國同埋意大利喺飲食文化上咧有咁緊密嘅聯繫啊，亦都解釋得到啊點解到咗今時今日好多法國嘅米芝蓮餐廳咧，佢哋嘅餐牌上咧都總會有1、2個 dish 咧係有呢個手工意粉喺度嘅。咁講完歷史啊，咁就講下我哋手工意粉咧應該用咩麵粉好咧？咁咧你可以用呢個00號粉啦，又或者係呢個嘅高筋麵粉嘅。咁00粉入邊嘅00咧，係指佢嗰個幼細嘅程度啊。咁喺意大利麵粉嘅幼細程度咧，係可以分做00至到2不等嘅。咁啊2啊最粗啦，00咧就係最幼細嘅一個麵粉嚟嘅。咁我自己咧就中意用00號麵粉咧多過呢一個嘅高筋麵粉去整 pasta 嘅。最主要咧係因為00粉頭先講過啦，幼細啲啊嘛。咁整出嚟嗰個 pasta 咧係會輕身啲啦，同埋細緻啲嘅。咁食落口咧亦都會係有一個比較滑嘅感覺嘅。第二就係咧，如果你要將嗰個麵團焊到好薄嘅話咧，例如我哋要整一個 ravioli， 咁嗰個 pasta cheese 咧就要整到比較薄啦，係咪？咁如果用一個00號嘅麵粉咧，因為佢細緻啲，所以咧佢嗰個 texture 咧係會緊緻啲嘅。咁樣咧，就算當你壓到嗰個麵團咧係好薄嘅時候咧，佢都冇咁容易爛。咁所以咧，好多人咧都會偏向中意整 pasta 嘅時候，又或者整 pizza 咧，都會用00粉多過用呢個嘅高筋麵粉嘅。但係如果你屋企冇00粉，又或者你買唔到00粉嘅話咧，用呢個高筋麵粉咧都絕對唔係問題嘅。今次咧我就會用2個方法咧去整呢個意粉啦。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用pasta 機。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就咁用呢碌棍咧就可以整到噶啦。咁當然咧，如果就咁用呢碌棍咧，就嗰個牽涉嘅人手力量咧就會多少少啦，咁啊攰少少啦。咁所以就係如果你屋企冇 pasta 機咧，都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就係一碌棍就可以整到呢個 pasta 噶啦。好啦，咁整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一個 channel 啊。如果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咧，記得撳着埋側邊個鐘仔。另外，如果你想參考我更加多其他食譜嘅話，歡迎瀏覽呢個 bigboyrecipe.com。咁上面咧就有超過300個食譜咧俾你慢慢睇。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咧去整 pasta。整 pasta 最重要係咩呢？係保持桌面嘅衛生。所以首先我哋先用一啲鹼水咧抹乾淨個台面。然後咧用塊過咗清水嘅布咧抹走啲鹼水。咁我會再用另一塊乾淨嘅布咧抹多次個台面嘅。之後咧我有啲天然嘅 sanitizer 就幫個台面消一消毒，再抹多次，咁樣我哋嘅台面就可以安心地用嚟整 pasta 啦。首先我哋製作麵團啊，呢個食譜咧我哋會加入2隻雞蛋多1個蛋黃，咁咧每隻蛋嘅重量咧大概60克左右。將呢2隻蛋咧打晒落個碗度先，最後嗰隻咧就淨係攞個蛋黃出嚟，咁剩低個蛋白咧我哋雪起佢，你中意點用都得。
然後將200克嘅00號麵粉擺喺呢個台面上面，跟住用隻手整個火山口出嚟。我哋將打好咗嘅蛋擺入去呢個火山口入邊，然後加少少鹽同埋幾滴橄欖油，跟住就攞個叉攪勻啲蛋。我哋一邊攪拌嘅時候同時慢慢將附近嘅麵粉帶到入去個蛋液度。呢個過程會令到個蛋液慢慢變得濃稠。當個蛋液濃稠到唔會再四圍流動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唔再用隻叉，改為用手啦。咁就將剩低嘅麵粉都撈勻晒佢。如果你話你隻蛋唔夠60克，覺得撈起上嚟個麵團有啲乾喎，你可以喺呢個時候加少少水，令到個麵團易啲搓勻嘅。如果有啲麵粉黐住喺個工作台上面我哋可以用個刮刀鏟起晒佢，再將所有零零碎碎嘅麵粉融合為一。當個麵團開始成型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轉為用手搓個麵團幾下，咁搓到所有白色嘅麵粉都唔見晒為止。我大概搓2-3分鐘左右。咁點知個麵團得唔得呢？我哋可以好簡單咁做個 spring test， 就係用隻手指撳落個麵團度。如果佢彈翻一半上嚟，就即係話個麵團 OK 啦。如果佢完全唔彈上嚟嘅話就即係話裡面嘅 gluten 未 develop 得夠。咁你就要再搓多陣啦。但係如果佢完全彈翻晒轉頭，就即係話你將個麵團搓得太耐啦。咁樣你整出嚟嘅 pasta 就會過分煙韌噶啦。麵團搓好之後我哋撳一撳平佢，再用保鮮紙包起佢，然後擺喺室溫靜置20分鐘，等入邊嘅 gluten 可以鬆弛一下。20分鐘之後我哋可以拆翻開個保鮮紙，咁成個麵團就係重320克嘅。因為我會示範2種做法，所以我就將呢個麵團切開一半，分成2半之後每一邊就係160克重，一半就會用意粉機整，另一半就會就咁用荷麵棍嚟到整。第一種方法我哋會用意粉機去整。個意粉機我已經 set 好咗喺度噶啦。不過將麵團擺入意粉機之前我哋先做一個動作，喺台面撒少少麵粉，然後將個麵團碌長少少，跟住再將1/3嘅麵團接去中間，再將另一端嘅麵團又接去中間。咁呢一個我哋叫做 single fold， 將個麵團轉90度角，令到其中一面嘅開口位面向翻自己。跟住我哋拎支棍又碌扁翻個麵團去。呢個動作我哋叫做層壓。咁樣做就可以增加麵團嘅彈性同埋韌性。一陣過機嘅時候嗰個麵餅會冇咁容易爛，同埋整出嚟嘅 pasta 口感會更加好，更加容易吸收醬汁㗎。我哋重複再做一次層壓嘅動作。咁樣麵團嘅準備功夫就搞掂㗎啦。我哋將意粉機校到去最闊嘅度數，我呢部就係7度，然後將個麵餅過機剪壓一次，跟住將嗰個闊度再校低一格，即係由7去到6，又再將麵餅剪壓一次。再將個闊度校低一格，由6去到5，再將麵餅剪壓一次。去到呢度你嗰塊麵餅就會越嚟越長嘅，長到可能連張台都冇位擺添。所以我哋要將佢切開一半，咁樣我哋就可以繼續去剪壓佢啦。我哋再將闊度校低一格，由5去到4，撒些少麵粉，繼續剪壓個麵餅。最後我哋將個闊度調低到3。剪壓埋最後呢一次最後就得出大概1mm 厚嘅意粉薄片啦。咁樣剪壓嘅程序就完成㗎啦。跟住我哋裝上意粉剪裁部件，通常一 part 會係剪裁較幼嘅 spaghetti， 另一 part 就會係剪裁出較粗嘅 fettuccine。咁你中意咩形狀就隨你喜歡啦。我哋將剪壓開嘅薄片又切一半，跟住就可以將佢哋切成意粉㗎啦。用意粉機整嘅手工意粉咁就完成㗎啦。之後我哋要攞啲 semolina 麵粉灑喺一個盤上面，
然後咧將意粉擺入去，再喺意粉上面咧撒多啲 semolina 粉，目的咧係要防止佢哋黐埋一嚿。時間關係啊，我將剩低嘅麵團咧都已經整埋咗意粉啦。到咗另一個方法，其實步驟上咧都係大同小異嘅。首先咧將個麵團碌長佢，然後同先前一樣啊，做出 single fold 同埋層壓呢個步驟。咁做完一次咧，我哋又再重複做一次。完成層壓之後啊，如果覺得個麵餅有少少黐嘅話咧，就撒多啲麵粉上去。然後啊，又係將個麵餅切成兩半，同頭先一樣咧，分兩次去製作。跟住咧，我哋就只需要用呢支擀麵棍，將呢個麵餅咧剪薄到1mm厚。同意粉機最大嘅分別就係咧，由於用棍咧，全個過程咧都係要喺工作台上面剪壓呢個麵餅啊。所以咧，所需要用嘅麵粉咧就會多啲嘅。咁碌嘅時候咧，盡量平均施壓，令到麵餅咧可以保持一致嘅闊度。碌到佢1mm厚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切佢噶啦。不過切之前咧，我哋撒多啲 semolina 粉，咁樣一陣切佢嗰陣咧，就可以等佢哋唔好黐埋一齊啦。我哋將個意粉薄片摺起佢，然後切出理想嘅闊度。咁我就會切出咧比之前用意粉機厚少少嘅闊度嘅。然後再抄翻鬆啲意粉。如果有啲意粉都係黐住嘅話呢，就唯有用人手搣翻開佢啦。最後再撒多啲 semolina 粉，咁樣我哋全人手嘅手工意粉就完成㗎啦。好啦，話咁快我哋啲 pasta 又整好晒啦。其實我覺得整 pasta 咧一啲都唔難嘅，材料嘅要求咧亦都唔多啦。2-3樣材料咧就可以整得到噶啦。咁亦都時間亦都係唔需要好長嘅。咁同埋自己整 pasta 咧可以自己控制落幾多蛋啦。你中意落少啲蛋白，加多啲蛋黃落去，咁咧佢又會有一個香啲嘅蛋味。咁嗰個份量方面咧，今日呢個食譜咧我哋用咗200g 嘅麵粉係咪？咁咧最後整咗出嚟咧，就會有320g 嘅意粉出嚟嘅。如果係乾嘅意粉嘅話咧，我會建議平時每個人咧大概食100g 嘅乾意粉左右啦。如果係新鮮嘅意粉咧，其實80g 就已經夠噶啦。咁所以咧8×4=32，即係話咧就可以整到4個人嘅份量出嚟嘅。咁你話如果真係整咗出嚟之後食唔晒喎，咁點算咧？咁咧你煮之前咧，我會建議咧，就收起一部分，咁咧就將呢啲意粉咧擺喺個保鮮紙上面啦，咁啊落多些少呢個嘅 semolina 嘅粉，然之後咧就包起佢，跟住咧你就可以擺入雪櫃。咁因為佢始終入邊有蛋啊，所以擺喺雪櫃嘅話咧，我建議咧就擺2-3日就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2-3日裏邊我都未必會食得完喎，我試過擺喺冰箱嘅，之後拎翻出嚟用咧都冇乜問題，個口感同即係你啱啱整好咗係冇乜分別嘅其實。咁下次咧我哋就會利用呢個手工意粉啦，就配一個香濃嘅法式蝦湯，咁咧就將呢個蝦湯咧匯入呢個意粉度，連埋啲蝦一齊咁食，咁咧相信會係非常之好味嘅一個食譜嚟嘅。話時話我喺度整意粉嘅時候咧，硬係認住有啲嘢未做，就係將啲意粉掛起佢，用個衣架。其實有咩作用咧？我都唔係好知，如果你哋知道有咩作用嘅話咧，歡迎喺下邊留個言話俾我聽，點解某一啲廚師要將呢個意粉用衣架掛起佢咧？呢個係我一直都好想知嘅答案嚟嘅。咁啊，仲有就係記得 like 呢條片同埋 share 出去俾多啲人睇啦。咁我哋下次再見㗎喇噃，拜拜。